大家好，又翻到嚟 Wilson 打 G Gen 嘅時間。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有呢個新嘅公告，就關於咧嚟緊嘅強敵來襲。咁我哋今次係連續兩個噶嘛。咁啊，有一個鬼魂版嘅武者還太無之後咧，咁就有呢個嘅騎士高達半人馬形態。咁佢就嚟緊呢個8月6號，即時聽日嘅時候咧就會擺出嚟噶啦，都比上中快啊！突然間啲時間過得，咁就佢會打到18號嘅嗱，咁佢即時開2個星期啦，約莫咁啊開2個星期嚟講，咁啊即時話佢到時去到咧嗱，我哋嚟緊會有復刻嘅 SD 啊，咁啊即係上年嗰個 event， 然後咧1個禮拜後先至去到嗰個咧。咩鬼嘅巨人，即係有隻 Psycho Gundam， 有隻呢個重高達嘅嗰個 event 啦，咁先至去到嗰個嘅，咁就即時話佢未去到艾路加斯騎士團咧就會完㗎啦，呢個強敵來襲，所以大家自己睇住啊，唔好抌咁耐先打。咁就比較得意嘅係咧，今次騎士高達咧繼續出內九型喎，咁啊我哋本身即係嚟緊復刻嘅嗰隻騎士高達咧。嗰個 event 啦嚇，裏面送嘅 SSR 嗰隻騎士高達咧就已經係防㗎啦。咁啊，本身亦都已經知道咧，富阿馬嘅騎士高達咧，即係會喺嚟緊嘅呢個，就係嗰個咩鬼嘅傳說巨人啊！我唔記得咗佢嗰個 title 名點，即係總之之後嗰個禮拜出嘅嗰個，即係依家3個星期裏面嘅第2個星期會出嗰個 event 咧，就會出一個富阿馬騎士高達，就會支援型嚟嘅。咁啊〜諗住呢隻騎士高達半人馬形態會唔會係內九，或者會唔會係攻擊型之類啦？咁啊算係3隻唔同 type 齊晒啦。我又唔係喎，佢單純就搞到好似係咪攞嚟取代咗隻騎士高達咁啊？咁啊隻騎士高達亦都上收咗啦 SSR 嗰隻，咁啊所以就唔知道啦，到時先知道佢哋兩個邊個勁啲啦。咁但係呢度咧呢一隻嘅騎士高達半人馬咧。都係有呢個雙支援防禦嘅喎，所以其實應該又唔差。咁啊，既然佢本身嗰隻騎士高達都有5嘅移動力，咁啊呢隻冇理由冇啊。咁我哋陣間再去望一望翻，即係之前嗰隻嘅騎士高達啦。咁嗱，佢呢度咧嗱，你一眼望到同騎士高達就咁普通嗰隻嘅個版本啊嘅最大嘅分別咧，我相信就係即係嗱，呢度有一個係 Map 炮啦。電磁長槍咁，但係啦，即就令我好又唔可以叫驚嘅，咁我就覺得佢可能會係嗰啲類似追擊搏一個目標嘅咩炮，因為大佬你嗰電磁長槍應該真係標槍咁標出去嘅啫喎，咁佢好似係冇，佢應該係唔識得射啲電出去咁樣噶嘛，我印象中係真係掟出去嘅啫喎，冇得好似真係射個 beam 出去咁樣嘅喎，咁但係就反而呢個電磁閃光咧，咁啊嗱，一來我呢個衝雲版啦，咁啊唔係好肯定佢呢一招係乜鬼嘢嚟嘅，咁但係就比較得意嘅就係咧，佢即係睇落咁好似全部都係啲即係好似啲遠距離招式咁樣，好似冇，反而冇得就咁吉人一下咁樣嘅。咁啊嗱，即係叫做嗱，但係咁講啊，因為電磁長槍咧，雖然我因為俾個咩炮影響，我覺得佢好似係即係想掟出去啦。咁但係呢個電磁長槍係可以係單純格鬥技啊，可能1至2距離嘅格鬥技都唔頂啊。因為我哋呢度係睇唔到噶嘛。反而上面嗰個電磁閃光咧，嗱我而家睇翻日文嘅嗰個文本咧，就叫電磁 spark， 係啦 spark 係啦，佢日文就咁 spark， 咁我相信就真係可能係深敲射出去啦。咁但係咧佢個 map 炮同埋個最後呢度個長槍咧就真係就咁電磁 spear 嘅啫，咁就所以睇落就真係單純係咯，就係一個近距離招式嚟嘅喎，應該正常嚟講。咁我唔知佢個 map 炮嗱，除非你一係就單點真係掟支矛出去啦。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可能又係霸王電影彈咁樣，你跑一個距離然後打中間嘅目標，但係呢個就感覺佢唔會係闊咯，即係可能唔係3格闊嗰種嘅行路 map 炮，而係得1支牙籤咁樣嘅行路 map 炮都唔頂啦。咁啊，另外啦，咁佢就即係雙支援防禦咧，就同之前嘅騎士高達咧，就睇落好似冇乜分別。咁我哋咧就不如開一開咧嚟去睇一睇啦。直頭呢度碌落去啦 ，SSR 咁就碌到底啊，係噶啦，因為 DSD 高達咁咧就都係一樣支援防禦。咁但係嗱，呢邊我哋睇一睇咧。佢嘅支援防禦就 SD 高達 tech 啦，但係
就好搞笑嘅。我哋個人都唔換得，其實你使乜寫咁多嘢啫？講真，佢嗱，除非佢第時somehow咧，雖然話 link unit，可能會唔會係某即係譬如我依個駕駛員可唔可以咧第時佢嘅其他形態，我攞依個人去揸得唔得咧？即係例如今次嘅騎士半人馬形態，或者係 FA 嘅騎士高達，我想淨係轉佢呢個駕駛員，但係佢係同一個人嚟嘅。可唔可以佢第時會 set 咗有幾個呢啲嘅駕駛員係同一個，即係屬於係同一個人佢嘅唔同形態？可唔可以用翻佢呢個駕駛員喺嗰幾部機之間切換呢？咁我係有少少期待依樣嘢發生嘅。嗱，但係依刻佢就唔會有嘅。咁但係佢就唔知點解要落標籤，其實落標籤做乜鬼啫？咁呢個即係佢可能落定先啦，即係叫做穩陣啲照落定啦咁樣。因為佢可能佢寫 program 係需要有依樣嘢啦。咁我就唔知道啦嚇。咁但係就依一刻就係咁樣發生咯。咁同埋呢邊咧，佢最終係射擊值提升咧。頭先嗰隻就格鬥值提升嘅。咁你見到呢一隻騎士高達個射擊值係高過格鬥值嘅，好得意嘅。咁我哋睇埋佢部機啦，拎咗我就咁喺度撳就得咯。係啦，咁咧就部機咧嗱，本身咧佢冇咩炮啦個分別，但係咁佢已經有5嘅移動力㗎啦，所以都唔係差嘅。咁但係呢邊咧就有一個攻擊力提升，咁咧嗰邊就依家睇唔到。但係相信嗰邊就可能係真係全防守型啦 ，maybe 啊，未知啊。咁但係咧，佢依度咧就有3種神器可以變 FA 嘅騎士高達咧。咁啊，依家我哋正式會有部 FA 騎士高達咧，但係就得2種神器出嘅啫，即係佢裡面就係得2種神器啫，嗰個版本就未有第3種神器嘅。係啦，咁就變咗同騎士即係今次半人馬嗰個分別咧，我就好有興趣知道會唔會今次嗰隻。即係今次強敵來襲呢隻嘅騎士高達半人馬咧，會唔會係同呢隻最大嘅分別係可能會唔會俾個5距離嘅攻擊力？咁我覺得離譜一啲嘅，雖然但係就唔知啊。而家暫時睇最大嘅分別只係有咩炮，呢邊冇。咁啊嗰邊又可能冇咗個大攻擊力嘅招，因為呢度3種神器嘅攻擊力幾大嘅。但係佢呢度冇得換駕駛員嘅關係，我又唔可以坐攻擊人落去之類，咁啊其實唔係好發揮到佢嘅攻擊力嘅。甚至乎個問題係。佢個人本身因為盾人嘅關係咧，啲格鬥射擊值太低啦！你唔好話發揮到攻擊力啦，你隨時打人唔中啊個問題。你打啲難啲嘅關，隨時打人唔中啊。同埋今次 SD 出咧，即係連續3個禮拜都係 SD 咧，我相信呢個嘅永恆之路咧，有機會出一個真係限你淨係可以用 SD 高達踢，因為之前嘅 SD 上年咧係限專用機嘅永恆之路嚟嘅。係啦，我哋睇翻我哋上年咧。嗱，呢一關係專用機關卡嚟嘅，就唔係 SD 高達關卡嚟嘅。咁我覺得今次就真係有機會直頭出 SD 啦。咁但係咧，我呢個禮拜因為咧太多其他嘢做咧，我話懶到連呢個電光石火我都未清，我未打直頭試一個 try 都未試過。咁就應該要揾時間，我先打咗呢個先啦。咁咧就今日嚟到呢度，咁啊 SD 睇下大家有啲咩諗法啦。咁啊 UR 咧，其實咧我睇多兩睇咧，其實超越之龍嘅機會我諗即係都我覺得唔係好高嘅。咁啊都係而家咧反而。見到佢隻強敵來襲又照出個盾機咧，咁然後 FA 隻 SSR 咧就得2種神器喎，即係咁保守。即使話佢都唔係諗住俾大家用嗰部 FA 就當係玩咗嗰部機啦，而係真係有部 UR 版本都唔奇啦。咁而家你話 UR 嗰部出埋攻擊，咁啊好似係真係好，即係真係好揼揼冚咯。咁啊，所以咧，其實我依家咧有少少咧，就都放棄咗呢個超越之龍嘅嗰唯一嘅少少希望噶啦。我開頭咧上次拍條片講話有機會唔會係超越之龍咧，咁我都已經其實我自己都係俾個希望自己嘅啫，我都覺得機會唔大嘅。我嗰次條片都有講話，喂，其實都係 FA 高，但係個機會大啲嘅。咁我而家係去到差唔多確信嘅地步啦，已經即係超越之龍冇嘅機會應該係100%嘅，我相信。咁就係啦，嗱，咁大家講下你睇法啦。你會唔會話喂唔係喎？我都覺得係超越之龍喎，始終咁樣啦。咁你都可以咁樣諗嘅，但係我唔想大家失望嘅。咁就主要係咁啦。記得都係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啦。記得撳 long 啦、follow IG 啦，同埋加入會員嘅。咁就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